珠海明珠高鐵站旁邊呢個單位嘅話咧，講緊單價都係1萬蚊一平方，帶埋精裝修嘅。而家睇翻呢層單位先，102平方嘅做翻3房2廳2衛嘅單位啦。呢個入戶花園嘅話咧係盡送翻俾你噶吓。咁呢度嘅話咧就廚房啦，分開兩邊式嘅，非常之靚仔。入到嚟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餐廳位置啦，擺住6人都冇問題。餐客廳一睇嘅話咧，開間咧去到3.6米嘅。咁我哋嗰邊嘅話咧，露台咧亦都有3.6米咁長嘅吓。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入邊3件套齊全。咁呢邊嘅話咧就有一間兒童房，非常之闊落嘅。咁呢邊嘅話咧就有一間長輩房啦，採光效果非常之好嘅。咁最後呢間嘅話咧就主人套房，可以望翻嘅。哇！呢邊嘅話咧擺住1.8米大床，3邊落床位嘅。講緊呢度嘅話咧步行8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到高鐵站噶啦。講緊5分鐘時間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同埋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呢邊嘅。15分鐘時間嘅話咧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同埋我哋嘅拱北口岸呢邊嘅。樓下嘅話咧就有直通巴嘅話咧係可以翻到香港各個區域嘅。呢隻單位講緊嘅話咧首付咧6皮嘢就可以上車噶啦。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話咧 call 抽仔實地睇樓。